Hello，大家好啊！家輝講錶啊，今日好開心啊！點解呢？有個利昌錶友今日去攞咗隻江詩丹頓嘅222，攞咗畀我拍片啊！真係好開心，好驚喜。佢今日都係啱啱去攞錶，佢就第一時間打畀我，黃家輝，畀嘢好嘢你，同啲錶迷分享下呢一隻江詩丹頓嘅3條2啊，222，哇！你睇下成隻錶嘅做工，真係錶王就係咁解。所以大家有時咧玩錶啊、上錶都好啦，咁啊大家就可以細心睇下，即係靚錶。佢可以做到咁薄嘅，雖然呢一隻咧係個復刻版，好多人都知道佢係做到一隻咧可以6mm 咁薄嘅錶，但係今次咧佢反而咧就做到7.95，咁點解會厚咗少少咧？就係因為一隻靚錶，佢話畀你聽，佢個機芯做到有幾細緻。咁變咗咧，佢就要做個透視底畀大家欣賞下。嗱，咁啊，放清楚畀大家睇下呢個3條2嘅機芯，係咪？咁你要諗下啦，一隻花咁多時間做一隻靚錶畀我哋睇，咁佢係做埋機芯透視，咁做厚咗少少，真係好值得嘅。咁啊，況且啦，大家望到佢個平衡感，一隻37mm 嘅錶做到呢個平衡感，好靚。佢甩套甩都係46左右。咁你試諗下啦，一上手嘅時候，成隻錶好舒服。咁如果你話啦，今日香港區一隻江詩丹頓會唔會多過10隻咧？呢個頭貨。咁你試諗下，如果要買一隻錶，你話仲，真係都唔知點講，居然可以識到呢個老友記，真係亦師亦友，亦教我哋做人啊、做事啊好多，所以咧識到呢個老友咧，真係好開心，盡屬咁信任。今日一攞隻錶就交畀我，叫我，你幫我拍下片。同我哋啲錶哥去分享下呢隻錶啊，睇下呢隻錶，大家望到佢嘅時候，哇！一望發覺雖然一隻好簡潔嘅鋼錶，但係你望到啲做工，一個6角形嘅錶帶位，好流線型咁慢慢咁收落去，去到呢個米胎嘅十字架位，你望到佢。就係咁樣，不知不覺間，真係望住呢隻錶咧，今晚都好似唔使瞓覺咁樣，輕輕睇下。咁好多朋友都會問啊，黃家輝，你啊真係講錶啊，有時啊灼一紮，但係有時大家你諗下啦，如果我哋中意啲 spec 啊，什麼咩機芯啊，好多資料，你都可以好輕鬆去睇到，會抄到。正如好似啦。呢個機芯啦2455，咁佢冇咗秒針嘅，咁佢對上一個咧就係2450嚟嘅，咁有個秒針，咁佢改動咗少少，就係咁樣，令到成隻錶咧，你會發覺佢唔同咗，咁呢一個就有時做錶嘅取捨咯，所以咧大家啦玩錶啊、睇錶啊、上錶啊，真係我哋咧成日都講。你唔使去分咩什麼高低，好似呢個老友記咁樣，信得過你。今日攞到隻錶，咁即刻交畀我拍片，就同大家分享下。雖然自己暫時都未有能力去擁有一隻江詩丹頓，但係當你睇到呢一隻222嘅時候，哇！你發覺真係好有驚喜。咁佢就同我講啦。呢一隻就喺今日
即時攞到嘅鋼錶啊。不過原來仲一樣仲趣怪嘅事係咩咧？佢又攞多一隻佢之前入手咗個錶俾我，係咩咧？咁就同大家分享下，擺好隻錶先啦，我穩陣啲好啦，攞完呢隻之餘咧，咁再畀大家睇下，原來佢2年前已經買咗呢一隻二嘅金錶，呢下先仲驚喜，睇見都覺得興奮，即係成隻金馬咁大隻手裏面，大家望到係咪？所以咧玩錶好得意，當你影用咗隻金錶嘅時候，原來佢一出隻鋼錶咧，佢就話啦：我唔係小朋友嚟嘅，我唔使揀我要晒。咁呢一樣嘢就係啦，大家睇下個米胎個十字架呢個位做得好細緻好靚。咁成隻錶嘅 spec 基本上你話啦，金同鋼都係一樣。咁但係當你用隻金錶嘅時候，但係又要買埋隻鋼錶，咁你話真係幾開心嘅。同一時間好似雙贏翻咁樣呢一樣嘢就係每一個朋友玩錶點解會買下有一隻，買下有一隻？因為當有金嘅時候，你見佢有鋼，你又好自然會覺得買埋隻鋼翻嚟，係咪要陪下佢咧咁樣？咁所以啦，大家睇翻成隻錶，完全話俾你聽一個做錶嘅理念。雖然佢係複刻，但係佢都會話俾你聽咧，有好多嘢佢要改動少少，令到咧佢可以做到更加完美。正如好似佢呢一個咧，你望到啦個日曆槍咁樣，佢會做翻入少少落去佢會做翻個分鐘個計時個位個刻度，等你成隻錶出嚟個平衡感咧又會強咗咯。就係咁樣，所以變咗啦。今日可以介紹到畀大家睇下呢隻江詩丹頓嘅222，我都覺得我好幸運好開心。但係亦都可以分享到畀大家嘅錶友們，可以知道哇，原來真係我哋玩錶咧，唔好去分咁多高低，最緊要開心。有機會摸到下隻錶，見到佢嘅真身，真係都係我哋嘅福氣啊！好啦，真係好嘢啦，講到呢度，咁簡簡單單同大家分享下，就係咁多啦。你要問我嗰啲 spec 嗰啲成嘅，咁就大家可以去上網揾更加多資料，不如就係你話翻俾我聽。好，講到呢度，拜拜啦〜